正嘅善良唔係代表你要軟弱，或者唔係一味作出退讓、討好或者係委屈自己。佢係一種理解力，係你願唔願意企喺人哋嘅角度，設身處地去感受一下。你唔係話要去贏過邊個，又或者唔係凡事你都要作出個退讓嘅，但係只係當你情緒好激昂泛濫嘅時候，你會唔會選擇用一啲嘅同理心去睇下對方係咪都有可能會有啲難處？唔係話叫你唔去計較，而係你明白對事情作出理解，係比揾到對與錯更加珍貴。善良唔係天然嘅好，而係經過理解之後，依然選擇溫和。